呢架車啲加速咧係咁樣一路咁飆上去喎，好鬼過癮㗎。Rolls-Royce 超過101年嘅歷史咧，第一部嘅 SUV， 第一部嘅4驅車 Cullinan 就喺我身邊啦。所有人都想知道呢部香港最貴嘅 SUV， 入門版都差唔多700萬，究竟係點樣嘅咧？咁第一眼見到呢架車嘅人咧，先唔好理中意唔中意，都異口同聲咁講。哇！使唔使咁誇張、咁大部啊？特別好似而家放喺呢啲咁嘅環境，就特別覺得佢大部嘅。實際上係咪真係咁大咧？車身長度5.3幾米，其實同一架正常嘅加長版房車差唔多嘅。闊度2.1米，普通嘅 Supercar 都有呢個闊度。高度1.8幾米，其實高唔過架亞花嘅。不過個樣就好大爭議性，因為有啲人 expect Rolls-Royce 嘅第一部 SUV 係應該好唔同嘅嘢嚟，點知咪又係咁咯？咁好老實啦 ，Rolls-Royce 嘅設計向來都唔入世嘅，佢哋只會做自己嘅嘢嘅，因為對於佢嚟講，每一部 Rolls-Royce 都係一個 architect， 唔係一部車嚟嘅。至於喺香港揸呢架車又係點嘅咧？坐又係點嘅咧？頭先我所講嗰啲嘢係咩嚟嘅咧？咁大家訂閱我哋 YouTube channel 咪知咯。不過唔訂都會講俾你聽嘅，咁咪當係支持下我哋咯。頭先我所講呢下係咩嚟嘅咧？因為 Rolls-Royce 嘅Phantom 我又揸過，而家揸緊呢架 Cullinan， 即係呢副引擎6.75 V12 Twin Turbo 咧，其實我相當中意，因為好滑啊，係最頂級真絲嗰種，嗰種滑捋捋嗰種感覺啊！加上嗰個波箱咧，亦都係配合得好好嘅，你唔係好覺佢有啲咩機械嘢操作緊。咁如果你用啲 layman 啲嘅方法講，哇，點解順到好似架電車咁？係。初段係，因為佢扭力相當大，低轉嗰時影出到800嘅 Newtonmeter 以上㗎啦。但係最重要係成個機械嘅配搭咧，都係順得好緊要。Even 佢咁大嘅馬力，而電車有一下係第一下啫，跟住就平晒㗎。佢唔係，佢係繼續哇咁樣湧上去嘅。但係你又唔係好覺喎。你諗下0至100，佢係5.2秒，係相當快嘅。以一部接近2.7噸嘅汽車都未加 option， 但係你坐一架車。你踩起上嚟，你係唔會覺得哇好勇啊，好勁啊！佢總係哇咁樣就上去嘅，仲越嚟越快嘅。呢架車其實同 Phantom 係一個底盤出嚟嘅，不過佢個長度梗係唔一樣啦，個輪軸距都唔一樣啦。咁而呢個底盤咧係佢哋引以自豪嘅一個 space frame 嘅設計嚟嘅。即係啲嘢唔係咁樣砰砰咁啤出嚟嘅，因為佢哋好想要一啲好特別嘅結構安排，令到架車可以好寧靜啊，可以 maximize 嗰個懸掛幾何嘅效果啊，所以係逐嚿做出嚟嘅。咁所以係好唔一樣嘅。好似我而家喺寶馬山嗰度行緊，咁架車望落去好大，但係揸起上嚟其實冇乜壓力。可能我揸得多大車定點我唔知，但係就咁揸我唔覺得呢部車係特別巨型，係特別難睇嘅。唯一要習慣咧就係佢個擋風玻璃，其實所有 Rolls-Royce 都係嘅，即係比較細塊同斜少少嘅。咁而個車頭係比較長嘅，但係你又見到啊，因為個女神永遠都喺你前邊嘅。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，當你啲物件真係近嘅時候，其實佢個360度嘅Parking sensor 係會響嘅，會俾 mon 你睇嘅，會俾提示你嘅，所以又唔使擔心得咁緊要。仲有就係好似其他嘅 Rolls-Royce 一樣，佢嘅軚盤直徑係大嘅，同埋比較輕身少少嘅。咁呢個係佢嘅特點啊，即係你扭得好輕鬆嘅。
但係油門雖然佢個扭力係低轉低到咁低嘅時候就已經爆晒出嚟，但係你唔會覺得好難控制，因為好 linear 嘅，好容易揸順嘅呢架車，其實都好容易掌握嘅，因為佢啲扭力實在太細緻啊，出得即係你唔使下下要踩要成嘅，你咪將隻右腳放喺個油門嗰度，好似踩羽毛咁壓力嘅就佢嚟緊㗎啦。咁你再快啲啊？咁咯。咁當然其實架車實際上真係重嘅，咁所以喺真係行一啲山路嘅時候，你唔係諗住會劈係嘛，大佬？但係普通速度咁揸唔難處理嘅。咁亦都因為佢嗰啲air suspension 都幾聰明咁撐住個車身嘅，轉嚟轉去嘅時候，佢係有 body roll 嘅，咁但係又未至於話好似個夾萬碌咗落山坡咁咯。所以佢個底盤其實一路喺度做緊嘢，喺度平衡翻。咁仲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就係，好多人買 Rolls Royce 冇揸過 Rolls Royce，坐嘅機會多啲。咁到你真係揸嘅時候，其實要熟習佢個剎車嘅，因為我揸個 Phantom 揸個 Dawn 其實都係有呢個特性嘅，就係個 brake 咧感覺頭段咧好似唔係好似普通車咁一嘢就嚟嘅，即係唔係嘅，你好似要踩深啲，佢先俾到你想停嗰種力嘅。但係佢其實做緊嘢嘅，不過佢就好 linear 嗰種嘅，而個行程會長啲嘅，所以呢個要習慣啦。轉到去後座，第一時間嘅感覺就係個坐姿係同 Phantom 係幾唔一樣嘅，因為 Phantom 坐落去嘅時候個膝頭哥位係冇咁直角嘅，咁呢架就直角啲，因為個座位升高咗，咁同埋個腳位明顯當然 Phantom 最頂級啊嘛，咁啊再鬆啲嘅。如果你伸直個腳嘅時候咧，你係好自然好似攤咗喺 sofa 嗰種感覺。而家坐喺呢架度咧，就少咗嗰種攤喺 sofa 嗰種感覺，但係都舒服嘅，即係個座位設計舒服嘅。咁而家呢個係4座位嘅版本啦，咁個好處就係佢後邊玻璃嗰度係有個 partition 嘅玻璃嘅，咁就再隔好啲個噪音嘅。咁如果5座位嘅版本咧，就冇咗呢個 partition， 不過咧你個座位就可以貫通行李箱啦，即係你可以擠嘢擠得勁啲啦。而家喺港島區北角半山嗰度行緊，咁啲路都唔係太好嘅，咁速度唔係好快。咁咧，我覺得佢個懸掛雖然都有我啲氣壓彈簧啊，我啲好多電子嘢喺度幫你做嘢啊，但係嗰個吸震嘅效果咧，同我之前坐 Phantom 係有少少唔一樣嘅。呢部比較硬淨少少嘅，好似而家即係行緊 highway，咁有啲橋膊位，咁我坐喺後座咧，我較為清晰咁感覺到去過啲橋膊啲接駁位嗰陣時，卜卜卜卜嗰啲感覺嘅。咁我諗22寸胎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不過我之前揸嘅 Phantom 都係22寸嘅，都冇細過其實。我反而係覺得因為個軸距短咗咧，而佢想 maximize 埋個車廂嘅效果咧，想將個座位其實係挨得靠近個後轆。雖然又有氣膽又有剩，但係你都係始終都係靠得比較近，所以個後轆真係咁樣喐動嘅時候咧，難免會傳咗啲入去個後座嘅。即係相對於 Phantom， 你係離開個後轆係遠少少嘅，所以佢個起伏係對個後座咧就唔會有嗰種噗噗嗰啲咁嘅效果咯。車廂嘅隔音咧，成個殼成個底咧都做得好好嘅，即係啲聲唔會喺底啊喺側邊嚟嘅。即係而家我巴士喺側邊係咁顯行，基本上都好靜。但係有時候咧就會發覺某啲聲咧其實係會由天窗傳入嚟。因為呢架車香港版都會有呢個大天幕，咁呢個就冇辦法㗎啦，除非你刪咗個簾佢啦啊！咁你話可唔可以加錢換個星星天幕啊 ？Rolls Royce 出名嗰個啊，即係直頭唔要天窗，好似暫時未有。揸完啦，亦都坐完啦。雖然呢架車咧同 Phantom 係 share 個底盤，
嘅引擎都一樣。如果真係要揀 Phantom 喺前座同後座，我會揀 Phantom 嘅後座，因為 Phantom 嘅 ride quality 真係實在高得太離譜啦。咁呢部咧後座唔係唔 OK， 不過因為佢係4驅車，車體個軸距、傳動、懸掛嘅行程，所有嘢都同普通嘅房車好唔一樣，所以佢個 ride quality 雖然係好高喺 SUV 嚟講，但係同 Phantom 都仲係有一段距離。咁當然價錢都有一段距離啊，兩部車。呢部我就一定會揀前座，揸冇乜壓力，輕鬆鬆又易操控，所以呢部車嚟講咧，我都係會 prefer 自己袋住車匙，司機你休息下先，等我嚟。